嗨，大家好，我係我愛恐龍。今日我要同我嘅朋友玩呢個進擊的巨人，十分之遲嘅呢個係。跟住我哋而家咧已經係邀請咗佢啦，係4咧。呢個人係佢個主名，呢個就係我嘅主名，一個3 level 10。開始，因為我哋只會玩2個人，我哋2個人太好朋友，所以我通常都唔會揾人玩嘅。開細聲啲先，好型啊！呢個嘢，等陣啦，開大啲。OK， 我哋揾一隻巨人打先啦，而家。天下無敵，幫你斬眼！我嘅好朋友，我幫你斬眼。冇人偷襲我呢個巨人，佢偷又話好煩呢個，成日咬人嘅，斬咗佢一下。我嘅朋友好勁啊！攞把新劍出嚟。有新劍嘅話咧，你哋想攞新劍，因為可能會冇咗啊把劍。如果你哋要攞翻，你哋就咁補充，撳2下補充就得。然後你要飛去人嗰個巨人嗰度，你就撳呢個咩個掣，即係跳過嚟嗰個掣。死你！好恐怖啊！你啊，就嚟咩啊？走啊！好險！走！斬眼！斬眼！死你！入去嘅。攞把劍。走！佢哋太恐怖啦，實在上。走啊！我打唔過我自己一個。我每次通常攞嘢都去呢個地方攞，因為呢個地方好靚。我見到我好朋友，應該殺咗個迷狗。我的朋友呢？这样买的朋友，我看见他了。我幫我嘅朋友啊，
炸彈，好過打喎，後頸打我憎呢個巨人㗎，我好憎呢啲巨人用呢種巨人。冇咗把刀啊，大哥，我冇咗把刀啊，好慘啊！我冇咗把刀啊，所以我俾巨人咬我。跟住攞嘢先。呢度係最安全咯。城牆裏邊都好安全，但係要好耐咯。要過去嘅話，因為城牆嗰度好高啊，要慢慢上去。OK，睇下先啊，而家仲得6隻巨人，就喺我打咗嗰個先。單獨一隻最簡單，通常都係一啲要殺嘅東西。蜘蛛俠，好蜘蛛俠。斬！唔眼都唔斬。揾下先，巨人喺呢度，我幫我個朋友。我一定過去，因為係嗰度而家係得嗰度有巨人，嗰度。佢唔喺嗰度嘅話，佢真係冇打巨人。周圍。唔好，攞隻冇。點解佢睇唔到呢度咬到我？好奇怪。都食咗下。哎呀，又死啦！黐線嘅班巨人。我冇血都要行啊！我冇血都要打人。我冇血唔打我會咩？我會做唔到任務。我好朋友幫咗我一下。呀！再試，好簡單啊！對我哋嚟講而家。都係呢句啦，係啊！大家記住訂閱佢啊，佢想50訂閱做直播，因為其實50訂閱先去做到直播。佢而家係20訂閱啦，咁佢嗰個 YouTube 頻道個名叫貓貓王之友 IQ 180。咩歌嚟嘅？我唔記得咗。唔知大家有冇睇晒呢個進擊的巨人？有啊吧，不如你哋同我講喺留言區寫有啊，不過我真係好想知道呢個我都好想知嘅事。斬馬波子華。
放馬過嚟，我斬唔到佢，我都冇咗，大鑊，佢走，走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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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Get out！ No， 我不走了。都食咗下我啦，我個劍又冇咗，搞乜鬼啊！放開我！煩啊！我要走啊！我要補翻啲油，同埋攞翻一把新嘅卡住咗啊！好麻煩佢雖然做得好細緻，但係佢做到好入啊！佢好難去卡。我覺得佢可以開翻大啲，但係佢整翻佢好似嗰個動漫，我覺得係好嘅嘛。但係我覺得如果喺遊戲度可以整翻大個窿啊！如果唔係你好難行啊個位。哇！一下咬佢隻眼，我斬佢隻眼佢都唔死。斬咗佢隻眼，爭少少死。見唔到佢 start。走一步，冇眼人啦做，冇血，快啲走！冇血，快啲走！我嘅好朋友。得㗎，我走啦，唔理你呢個後勤唔好啊，超級鬼死唔好啊！去唔到我最喜愛嘅地方，咁我走咯。大家覺得我而家要去咯。
我諗我嘅朋友應該喺嗰度，因為呢個人係咁喐。好唔係，wait， 一邊嚟，我走先。走！呢個朋友唔知喺邊啊！問下 Where are you 先 ？Where are you? Where are you? 你在哪？快说！没有人帮啊！Where are you？快说！沙有酱吗？不对，唔緊要，我自己嚟殺佢人，我先自己嚟殺佢人。YK。咩 YK？ 我唔記得咗，咩？Level up。OK。城牆我都而家過去。城牆路話呢？Helicopter。OK。Go。進擊的巨人第9000萬代。OK， 而家打嗰度先。我首先諗住打咗啲單獨嘅人。我唔諗住去呢度冷靜大家。我仲去過嚟。走得啦！我揾啲單獨嘅人打下，俾我單獨嘅人打啦。好啦，單獨嘅人仲講咩咧？我講斬慢。點解6隻個人？你每個都3隻，到啦。我唔知係咪？大鑊！攞把劍嚟。好難打啊！呢個位。
係打佢。打唔到，打唔到眼。佢哋啲巨人點解咁中意食人嘅？真係奇怪，巨人食人，巨人都係人啦，點解要食人啊？巨人人啊嘛，人類，但係點解佢都要食人類嘅？但係要食人，要食普通嗰啲迷你人嘅？佢係咪即係人類嚟嘅？到底有啲怪物，好奇怪。哎呀，又俾佢咬啦，又俾佢咬啦 ！no， 我唔想死，我唔想死。我操！滾！好快啊！走得到。哎呀，又嚟！好勁啊！呢隻巨人。我搞到生氣啦！一去嗰邊都得返一隻啫，我去救下佢先。唔係喎，而家點救？我都冇晒油，我傻咗，壞低嚇！佢死咗，大鑊！佢死咗，而家都得返好少血。OK。你啦，我唔驚你啊！衝！得啦，呢個巨人小豬，我最憎嘅巨人竟然係走大鑊，我都要打完。好難啊！唔好啊！我死啦！都唔好咬我啊！冷靜。哇！佢真係死咗，GG，慘。哇！冇劫，大鑊！冇，冷靜。喂，咁得快啲。很強啊他。What the？ 大家聽唔聽到音樂？等陣我要，咁今日玩到呢度先啦，咁好啦，大家拜拜。